快嘅，咁你切咗粒，咁樣就炒咗佢。哦，炒咗。你如果識切嘅就自己切啦，咁你自己切唔到咧，我哋有師傅幫你切嘅，嚇，好嘛？切咗之後，咁佢炒咗之後咧，咁佢就加啲醬落去。咁佢真係好得意嘅，佢因為去日本嘅，兩個出嚟整啊，咁差唔多啦，應該熟㗎。咁啊加呢一隻，呢隻咩㗎？介紹下。好，呢隻呢一個醬咧，我哋日本用嘅醬汁啦，佢叫壽喜燒醬。咁其實咧，你當係一個甜身啲嘅豉油啦，係啦。如果你屋企冇咧，就好似話有冇人想試？冇人想試，師傅切，你切啊！你留呢啲切嘅機會俾我啲師傅啦。有冇要皮嘅？冇啊，要皮嘅 ，OK。好，冇啦。咁咧就正常咧就係攪咗佢，慢慢焗，慢慢焗。咁你基本上咧有啲食得生蛋咧就倒起㗎啦，但係我啲蛋咧就冇咁安全咯，都要熟嘅。你日本嗰人啲日本蛋食得㗎嘛，生死得㗎。我啲蛋日本蛋都要睇嘅，佢有啲寫咗係一份咁大份嘅，就有飯喺度咧，啲飯又熱嘅，先倒落去咧就啱好㗎啦。咁我而家因為有飯咧，咁我煎翻熟少少，放到嗰度啦。咁我哋真係可以試嘅。咁咧就準備咧就兩個出嚟整啦。記住，你切得到雞扒嘅，你可以切；切唔到嘅，我哋揾師傅幫你切。你分埋啲人就兩個切咗。雞扒我哋攞咗落去每台切咗先啦，係冇。係啊。都可以，買啲多埋兩塊砧板俾你切。係攞兩塊砧板。